柴灣除咗有一啲新嘅工廈同埋寫字樓會陸續落成呢，喺小西灣呢一度，亦都有一啲新嘅住宅會係即將入伙，提供800幾伙嘅住宅單位，亦都有好多中產家庭會陸續進駐呢一度，相信會為小西灣帶嚟無窮嘅商機，增添新嘅活力。呢個柴灣工業城嘅對面呢，其實就係一個海事處柴灣公眾貨物嘅裝卸區嚟嘅。各位客，你哋係有貨經海路嚟到嘅話呢，一落貨就可以即刻上大廈㗎喇。今日帶大家嚟到柴灣嘅小西灣，介紹柴灣工業城一個非常之筍嘅租盤單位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咁究竟呢一個單位有幾多優點呢？嗱，我而家即刻帶大家上去睇下。柴灣工業城呢，其中一個優點就可以入到40尺貨櫃，亦都有上落貨台，可以俾大家喺呢度上落貨。柴灣工業城呢，會有好多嘅貨 lift 同埋客 lift 上落各層。咁為咗響應政府嘅環保政策呢，柴灣工業城亦都有好多環保嘅設施喺度，做好晒垃圾分類。柴灣工業城嘅優點呢，其中一樣就係佢嘅低層單位承重係比中高層更加高嘅，佢嘅承重係可以去到1500公斤。商業大廈同工業大廈呢，其中有一樣嘢係好重要嘅喺個單位裏邊，就係叫 face to lift lobby， 因為呢可以一出 lift 望到你嘅招牌同埋上落貨快。今日介紹俾大家就係呢一種單位啦。帶大家入到嚟呢個單位啦，今日要介紹就係呢個柴灣工業城嘅單位。咁呢度嘅單位呢，尺數約莫5564尺。嗱，另外呢個單位嘅優點係咩呢？佢樓底係較一般中高層嘅單位為高嘅，佢呢度單位嘅高度約莫係接近15尺嘅。咁另外一樣嘢，呢度嘅業主已經為呢個單位係裝咗超過10部嘅天花冷氣，係俾下一手租客隨時可以用得。呢個單位呢，另外一個優點係咩呢？喺呢個單位裏邊係配咗250M 3長嘅大電嘅。舉個例，佢適合啲咩行業呢？重工業啦、studio 啦，或者係一啲飲食嘅行業都可以喺呢個單位裏邊用到嘅。呢個單位呢，除咗內置洗手間之外呢，更加有淋浴嘅設備。嗱，單位就帶大家睇過啦。呢個單位亦都係配有一個露台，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呢個露台望嘅就係一個全海景嘅景觀嚟嘅。咁佢望到就係頭先我哋帶大家睇過嘅貨物裝卸區。今日天氣好好啊，大家可以見到個景觀遠到連將軍澳都可以睇到嘅。喺呢一度，如果大家做一攰出嚟望一望個海，乜嘢困難都會消失啦。另外咧，呢個單位係可以連一個車位出租嘅。咁究竟呢個單位嘅租金有幾平呢？歡迎大家打俾我，利嘉閣工商部嘅 Andy， 我一定同你傾到一個最平、最理想嘅價錢。